嗱，各位觀眾，我哋而家今日咧就嚟到呢個斗門，幫個業主咧度一度啲窗簾，做窗簾布，同埋買埋嗰個窗簾就約咗呢個老闆娘咧上嚟呢邊度一度尺寸先。咁我哋等佢度完咧，我哋問老闆娘啲價錢。如果咧你哋大家咧都有呢個整窗簾嘅需求咧，你都可以同我聯絡㗎，我咧可以介紹啲呢邊嘅做窗簾嘅老細俾你，咁樣咧可以介紹啲平靚正嘅窗簾布俾大家去做咯。哦，未啊，我陣間落去攞啦。我而家對好晒呢啲，度好晒，計好晒價，再去攞啦。哦，佢係咪一陣間話佢揾個師傅上嚟洗門就直接樣啊？到門都仲係咁啊？係啊，到門都仲係啊，2點鐘咯。咁到時如果我搞掂佢未上嚟咧，就我俾個密碼，你發俾佢，叫佢揾師傅上嚟睇得㗎啦。哦，你發個密碼俾我啦，你都。發咗啦，啱先嗰個就密碼嚟嘅。好，咁我度好晒窗簾，陣間睇下幾錢，我話俾你聽啦。OK 啦，你覺得咩色都得啦，你聽下啲淺水藍好睇啲嘅啦。我影幾個樣板俾你睇咯。嗱，佢呢度有好多樣板嘅，睇你中意咩顏色。係啊係啊。咁度完先啦。咁我度完我影俾你睇啦。OK。拜拜。嗰個鏈腳咧嚟到呢度係嘛？係啊，到嗰度一定冚高啲㗎。啊，你冇理由好似你着嚟係着個中褲，肯定唔好睇嘅。即係冚到磚大過呢個位置係啊，就嘅。係冚到呢度㗎啦。哦，要邊個藍色啊？茉莉藍啊。哦，呢度計好啦，你呢個總數係高溫定型嘅3325，可以3300俾你，即係高溫定型嘅，有鏈頭嘅。廁所都一齊啦。廁所未計，百葉窗咧？百葉窗未計，百葉窗你要百葉窗肯定要啦。嗰度百葉窗冇幾多個。係啊，嗰個百葉窗點樣沖涼啊？咁透明嘅玻璃。百葉窗未計，肯定要着嘅。因為嗰啲百葉窗同嗰啲路唔一樣。百葉窗340係兩個啊？即係個廁所要積2個乜？哦，兩個廁所。兩個廁所。哦，係兩個廁所，兩個廁所340。你要就要，唔要就可以到第時要攤。要啊，可以要啊，咁寫啊。咁我寫出嚟咯，我寫出嚟。寫出嚟，你寫埋落呢度咯。咁就整數啦，3600蚊啦。好。係啊，你交啲定金啦，到嗰陣時。我冇問題，我微信要幾多定金先啊？你交1000就得，1600就得，話到嗰陣時你。整好咗俾你數咯。咁我俾1000蚊你先啦。好，我喺呢度嚟寫。你下次過嚟我叫物業開門俾你啊。可以。大概幾時裝啊？而家？如果要定型嗰啲就一個星期咯。咁你而家呢個係定型嘅就要耐少少咯。你而家呢個係幫我定埋型㗎嘛？係啊。肯定定型好啲。係咯。咁定埋型，你大概幾時整好？你要過嚟安裝，你同我講啊。我會提前發信息俾你啦。啱啱翻到公司啦，嗱，最近咧天氣都比較熱啊，出去行一轉咧就已經成身汗啦。咁咧就啱啱咧就同嗰個師傅咧對晒我哋做窗簾呢啲嘢啦，所有流程咧都已經搞掂晒。咁咧客戶咧到時咧就可以買少少家私家電咧就可以入住啦。大到由貸款買樓做裝修，細到咧由寄文件啊攞快遞等呢啲嘢咧，咁啊我都係一手一腳咧幫客戶全部去搞掂晒嘅。咁啊，中間咧就冇任何額外費用去收取嘅嚇。咁定製窗簾咧，我有冇從中賺錢咧？喺呢度同大家細聲講咧，我係1分錢都冇賺嘅，純粹咧就係賺個順手人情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咁我其實喺中間賺翻少少嘅，但都係個1000幾百。我倒不如咧自己大膽啲，幫客戶做好啲，按照佢嘅需求去做去整。咁啊，客戶又可以安心早啲收到樓入住。近幾年，大環境經濟都唔係咁景氣，咁我做房地產都已經有10年啦。呢2年咧確實係睇樓嘅人少咗啦，成交亦都少咗啦，客戶揾錢同樣唔係咁容易。咁啊，房地產本身咧就係一個服務性嘅行業嚟嘅。我心諗咧，我服務好啲客，佢下一次揾樓買樓一定會諗翻起我。好啦，呢度係咧灣區大師兄頻道，咁啊中意我影片嘅朋友咧，記得訂閱加關注啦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